似我哋住別墅喎嚇，特別係佢呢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，喺我哋嘅2樓望翻落去咧，會更加之似我哋住別墅嘅感覺。佢就係擺咗個2人台啦，咁其實你可以坐4個人都 OK 嘅。其實咧，佢個回報率都達到咗6%嘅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好彩妹 Vivian。咁今期嘅節目時間咧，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旗江新城嘅呢個片區啦。咁啊，帶大家嚟睇嘅樓盤就係108君悅富。咁君悅富啦，其實喺我哋呢個中山嘅東區經濟區咧，咁我哋東區嘅呢一個片區咧係有3個樓盤嘅，一個就係我哋108，一個就係我哋嘅寶龍城，另外一個就係我哋嘅保利天郡啦。點解今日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嘅108呢？因為108喺呢3個樓盤之間咧，佢嘅素質係非常之高嘅，交樓標準都係好高嘅，所以佢嘅均價咧都係比其他樓盤嘅係貴少少嘅。同埋今日主要帶大家講嘅就係我哋108係賣緊我哋一個公寓嘅 ，total 40萬、45萬就可以攞低啦嚇。咁佢低樓層嘅話係40出頭，可能佢就攞到噶啦。咁你高樓層少少嘅咧，可能就要去到45萬咁樣噶啦嚇。咁呢個47平嘅咧，咁佢係就係40零萬左右嘅。咁我哋嘅60平左右嘅咧，就要去到一個50零萬嘅啦。所以佢嘅價錢咧係非常之吸引人嘅。佢嘅均價咧就係8688一口價就可以攞低啦，所以佢嘅價錢係咪非常之吸引人啊？所以佢近排都係賣得非常之 hit 嘅。咁我哋嘅一個108咧，有賣緊我嘅大平層公寓同埋我哋嘅呢一個住宅嘅。咁我哋嘅呢個入戶嘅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嘅大平層一個入戶嚟㗎啦嚇。咁我哋公寓咧就係喺我哋身後邊啦嚇。咁今日嘅天氣唔係咁靚，就但係大家睇唔到啦，一陣直接上去樣板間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呢個依家咧賣緊我哋嘅呢個住宅啦，或者係我哋大平層，全部都係現樓狀態。咁我哋嘅公寓咧係可以做到低首付嘅，首付1成就可以攞低啦。而且佢係有我哋呢一個月租可以抵到我哋嘅月供嘅，有一個1800到2000蚊打上嘅呢一個返租情況俾你嘅嚇，所以佢都係相當於月租抵到我哋月供噶啦。而且我哋係屬於真係呢個片區嘅唯一一個公寓片區啦，而且佢仲要係我哋嘅地貼上蓋嚇，直接就係喺我哋屋企樓下，就係我右手邊呢度啦嚇。因為落水嘅原因咧，就冇帶大家行到過去啦。就係咧，就係一個50-60米嘅距離嘅啫，就係我哋嘅廣州18號延長線，到時候落樓就直接可以去到我哋廣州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去到咗我哋中山最大嘅呢個商業體富逸城咧，都係只需要8分鐘嘅咋嚇。咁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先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咗我哋天戀嘅呢一個中山，我哋呢一個108嘅3座2樓嘅樣板間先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有睇下先，睇下佢個戶型係47平到73平都有，都係500尺到700尺，佢都係有嘅。而且咧，佢嗰個價錢佢係有2種交付嘅，有清水樓啦，有我哋嘅無批交樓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喺呢一個片區嚟講，喺我哋東區嘅經濟區嚟講咧，我哋呢一個公寓片區咧係呢一個片區嘅唯一一個，而且佢係喺我哋嘅地鐵上蓋嚇，大概有幾近咧嚇？可以打開呢個門俾大家睇一下。其實咧，佢具體我哋嘅樓盤咧，只有50-60米嘅一個距離，可以睇下我手指呢個方向就係佢依家建緊嘅我哋廣州18號線嘅一個延長線，連長到咗我哋東區嘅呢個經濟區呢邊，所以佢係到時候你落樓就可以搭我哋嘅地鐵去到我哋嘅廣州啦。咁佢嘅交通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我哋嘅2個戶型，第一個就係我哋嘅 A1 戶型啦，47平，大概就係我哋嘅508尺嘅。咁首先嚟睇到我哋個交樓標準先。咁我哋呢一個門啦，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電子密碼鎖呢啲全部係配好俾大家嘅嚇。咁我右手邊呢度咧係會有一個洗手間嘅位置。咁我哋嘅佢係都已經做到乾濕分離嘅啦。咁我哋嘅座廁嘅位置咧，其實都算 OK 嘅啦。咁坐喺呢度啦，我至少唔會覺得我手伸唔開，或者係我係碌手機啊、碌抖音呢啲咁樣伸唔開嘅。咁入到嚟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啦嚇。呢一個係洗手盤嚟嘅，如果你揀精裝嘅話，係有呢個交樓標準嘅鏡櫃啊。咁我覺得唯一有少少缺點唔好嘅咧，佢就係淋浴區就整咗喺我哋洗手盤呢度啦。可能你沖涼嘅時候話啲水啊會整到我哋嘅呢一個鏡嗰度啦，咁就會整咗好多水漬，所以係比較難打理嘅。但係其實已經係可以理解到嘅。咁入到嚟我哋呢個我哋
樓梯嘅位置呢度咧，咁呢度咧佢係會有一個儲存空間啦。呢個空間其實都 OK 啦，即係如果你中意去旅遊啊，咁呢個地方咧你可以擺篋啦。咁其實佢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咁你可以擺比較多嘅雜物喺呢度都 OK 嘅。或者你想啲嘢擺得有即係整理啲啊，即係企理啲啊，唔咁亂啊，其實你可以整翻個櫃仔喺呢度，整翻啲格仔啊，咁你放嘢都比較方便嘅嚇。呢個空間睇翻自己。咁嚟到我哋嗰個餐廳嘅位置啦，咁個餐廳嘅位置唔算係特別之大，佢就係擺咗個2人台啦。咁其實你可以坐4個人都 OK 嘅呢個位置，或者你擺翻張細型嘅長台喺呢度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咧就係唔算細咯，我覺得其實可以接受嘅。但係你話需要攞嚟睇電視啊，可能就冇咁方便，你需要買嗰啲兒童架翻嚟移動嘅電視。咁再隔離咧嚟到我哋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呢度都係幫你整咗一個360度嘅水龍頭啦嚇，一個單邊嘅星盤。單鋪星盤，咁我哋公寓咧係唔可以明火嘅嚇，所以我哋係有呢個配好咗呢個電磁爐俾大家，咁同埋咧佢係整咗呢個冰箱啊，我哋嘅儲存空間，呢啲櫃喺呢一度㗎，到時候你放啲垃垃雜雜啲嘢啊，煮飯啊啲咁樣嘅，你洗衣機就喺呢度啦嚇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呢個飄窗台咧其實係唔計面積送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呢間可能今日落水啊，睇得唔係好清楚啦。咁我哋對面呢2層咧係大平層嚟嘅嚇，200個方到700個方都係有嘅，價錢咧都係偏貴少少嘅嚇，都係要去到2萬蚊啊，低至啊都要去到16000、17000咁樣嘅嚇。咁我哋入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有一間房嚟㗎啦，擺張1.5米嘅床，可以做到單邊落床，因為佢呢度拍埋咗我哋嘅飄窗台個位置。咁我哋飄窗台個位置啦，都係贈送俾大家嘅嚇。咁呢度擺翻張茶几仔啦，其實佢都 OK 嘅。我覺得成個空間咁睇起身咧，會更加之通透啦。可以睇下佢全屋都係用咗呢啲落地玻璃窗啊，從上到下一個咁樣嘅層次，所以佢成個空間都會更加之好啦。同埋包括我哋呢一間房啊，佢都係整咗窗口嘅，望出去嘅景觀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到我哋去睇下我哋2樓空間添，我發現咗咧，佢同珠海最大嘅一個區別就係佢嘅樓梯咧係闊落好多嘅嚇。講實話，佢係闊落咗好多嘅。咁正常咧，我去睇嗰啲 loft 啊或者係公寓啊，咁佢就會嗰啲樓梯啊會有少少轉彎角啦，可能對於小朋友或者對於老人家嚟講就唔係咁方便，我哋去上下咁樣啦。咁我哋2樓個空間咧係整咗2個空間嘅。嚇，首先睇翻我右手邊呢個空間啦。咁我右手邊呢個空間咧，其實你可以再整一個書房都冇問題嘅。咁你1樓攞嚟做翻我哋嘅客廳咁樣會客咁樣嘅一個空間啦。咁我哋2樓呢度咧，其實你可以整翻一個書房喺呢度都係冇問題。咁你需要辦公啊，呢整個書房都冇問題。或者你擺翻張床喺呢度，其實都 OK 嘅嚇。咁樣計落嚟嘅話，其實佢可以算係我哋嘅呢一個3間房喎嚇。其實你可以整埋鋪3張床嘅。咁左手邊呢個空間咧會更加之大嚇。其實我會更加之大，而且會更加之有安全感咯。因為佢呢個玻璃係全封閉嘅，呢個鋼化玻璃係全封閉嘅，會更加似一間房。咁住起身會更加之有安全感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度會有個窗口啦嚇，有個窗口望出去我哋嘅園林都係建設緊啊，對翻出去都係望翻我哋大平層個位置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整咗個儲存櫃俾你㗎啦嚇，你擺啲垃垃雜雜啲嘢。其實我覺得擺張床，你拍邊少少，拍邊我哋嘅呢個鋼化玻璃嗰度啦，可能會更加之闊落嘅呢間房睇。整一間房都係冇問題嘅嚇。咁我哋呢一個今日講咗同大家講咗我哋呢一個508尺嘅咧，佢嘅一個係有2種交付俾大家嘅。毛坯咧要去到咗我哋明年嘅2月28號之前咧係交樓俾大家嘅。因為毛坯嘅一個單價要去到8688蚊，其實係相當之吸引人嘅嚇，而且咧。你可以攞嚟交付到俾我哋嘅一個酒店託管啦，因為佢係唔強制性去要求你同埋我哋嘅酒店託管。咁我哋嘅酒店託管咧係要簽6年嘅，6年一簽嘅。佢嘅一個回報率咧都係去有反租情況咧，都係去到咗我哋嘅1800到2000幾打上嘅。咁樣計翻落嚟咧，佢
其實咧佢個回報率都達到咗6%嘅嚇，都相當之吸引人嘅。而且你面積大啲咧，你租得越高咧，咁你真係可以抵到月租，可以抵到我哋嘅月供嘅，所以係相當之吸引人嘅。咁我哋嘅一個精裝啦，我哋嘅精裝咧要去到9000零蚊，9000出頭咁樣。咁你樓層越高啊，或者係你嘅越大啊，咁樣個單價可能都會有少少變動嘅。咁我哋嘅精裝咧要去到明年嘅8月31號之前就係有交樓標準俾大家噶啦，而且佢都係限時分層，一口價8688蚊就可以嘅啦嚇。咁佢係低首，咁係大家都知道咗，我哋嘅公寓大多數都要去首付都去到5成嘅。咁我哋呢個開發商咧就做咗有一個低首期俾大家，就係首付1成，咁剩低嘅咧喺我哋嘅交樓之前就俾清㗎啦。咁我哋都係正常網簽嘅。OK， 咁同大家講下到呢度啦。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一個更加之大嘅一個戶型。咁我呢個戶型咧係E2戶型，62平，咁喺我哋計尺嚟講係672尺咁樣啦嚇，672尺。入嚟睇翻佢一個空間先。OK， 咁呢啲個都係交樓標準啦。入門呢一度咧就係一個上去2樓嘅一個樓梯啦。咁我哋而家先睇翻我哋1樓嘅情況先。咁啊1樓咧，佢幫你整咗一個玄關位置嘅。咁我哋而家要玄關位置啦，其實你可以攞嚟整櫃啊呢啲咁樣，或者係放翻啲鞋啊，呢度都可以擺翻啲拖鞋咁樣嘅。OK， 咁入翻嚟睇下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我哋睇翻個洗手間嘅位置，哇！呢個洗手間其實係好闊落嘅，比啱啱嗰個咧會闊落少少嘅嚇。咁呢度係坐廁嘅位置啦，及成個坐廁嘅位置其實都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呢度咧，佢又整咗一個單獨嘅淋浴區喺呢度噶啦。我哋單獨嘅淋浴區咧，整咗個鑽石型嘅。其實我咁樣嘅身形喺呢度咧，我覺得都 OK 噶啦，又可以轉身啦，可以方便啦，其實係。而且佢好大咯，佢個位置。咁我哋嘅洗手盆個位置就喺呢度啦，佢整咗一個下沉式嘅，就方便啲水流落去，而且佢都俾我有質感嘅嚇，相當之有質感。咁望呢度鏡櫃啦，都係好靚嘅嚇，而且我哋嘅呢個層高啦，去到咗4.5米嘅，即係相當於我哋講嘅買一層送一層咁樣嘅嚇，即係你買地下呢一層啦，上邊嗰一層都係送俾你嘅，而且佢一個挑高啊4.5米嘅挑高咧，咁你可以整翻啲吊燈嘅，你整翻啲大吊燈都係好靚嘅。咁我哋依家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客一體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呢個有少少似我哋嘅住宅橫廳設計啦嚇，打喺呢度。OK， 咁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廚房同埋餐廳位置。咁我哋餐廳位置都好闊落喎嚇，整咗一個可以6人坐嘅。其實你諗下，公寓一般係2個人住或者3個人住，都係咁樣嘅，整到2-3個人住嘅就 O K 噶啦。咁佢呢度整到6個人，預留咗6個人嘅位置喺呢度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廚房嘅交樓標準先。咁呢啲所有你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精裝嘅情況下，呢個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。或者你買咗我哋嘅毛批啦，你有自己嘅諗法，你想自己 design 翻攞嚟自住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667尺嘅呢一個單位咧，會更加之適合自住嘅嚇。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喎，佢呢個電磁爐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嚇。呢個星盤啦，同啱啱嗰個都係一樣嘅嚇。預留咗呢一個冰箱嘅位置喺呢度俾大家睇下，成一個廚房使用嘅空間俾你睇清楚佢嚇。包括呢啲櫃啊，都係 OK 交樓標準嚟嘅呢啲。但好驚喜嘅就係佢有我哋嘅呢一個陽台嘅位置，咁我好少極少喺見到我哋嘅公寓會有我哋嘅陽台嘅，咁就更加方便咗我哋晾衫啦。呢度你整翻個晾衫架，呢度整翻個家政櫃啦嚇。咁呢度望出去咧都係我哋嘅呢一個園林嘅位置啦，喺建設緊嘅，都係建設嘅速度都係相當之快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全屋啊呢一度啊，佢都係用咗呢個雙層嘅隔音玻璃嘅，所以佢嘅會比較方便我哋大家隔音啦嚇，就唔使擔心話好嘈啊。咁我哋呢度咧係5梯21戶嘅，其實5梯21戶咧係唔算多，還可以接受嚇。呢度廚房呢度咧仲有一個窗口仔俾大家，方便大家通風，因為佢係 open kitchen 嚟嘅。咁但係你煮油煙大嘅嘢咧，可能會驚散唔到味啦。咁特別係我哋有2樓嘅，咁你可以開埋個窗，咁通風會更加之快。OK， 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
咁我哋客廳嘅位置，我覺得成個格局睇起身咧，會更加之似我哋住別墅喎。特別係佢呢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，咁包埋佢呢個裝咗嘅大理石啦。咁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整翻好似我哋洋板間咁樣啊，你整翻個喺呢度，咁你到時候睇電視啊都方便啲。同埋佢呢個飄窗台會勁大喎，超大咯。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喎，而且佢呢個落地玻璃啊，都已經係幫大家整好晒嘅。咁你坐喺呢度啊，會啲光透翻入嚟啦，會更加之光透，成間屋會更加之光亮嘅感覺嘅嚇。咁呢度咧仲會有我哋一個玄關位置咯，暗藏玄關。暗藏玄機啊，就喺呢度。咁我覺得係你可以整翻一個私人嘅呢個工作區啦。咁你2樓就作為休息區，會唔係好似我哋啱啱嗰個戶型咁樣，你就需要喺上邊整翻一個工作區，整翻一個休息區嘅。咁呢度咧，你可以完全整翻自己嘅休息區喺呢度啦。同埋咧，你喺度辦公啦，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啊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佢呢度就攞嚟擺啲香水啊啲咁樣嘅。咁就帶大家上去睇翻我哋呢個2樓嘅一個空間先嚇。佢呢個樓梯咧就冇啱啱咁闊落，但係都可以接受。起碼佢個轉彎位嗰度咧會轉彎位嗰度咧會比較闊落，就唔係好似一隻腳踏落去咁樣嘅。睇翻呢度，咁佢呢度咧就係其實就係。我覺得2樓個空間咧係可以單獨作為咗2間房嘅，呢度你可以作為1間房都冇問題。但係咧佢係做咗一個功能室嘅嚇，你到時候喺呢度擺翻張電腦台啊，喺度打機啊都完全冇問題啦。同埋呢啲櫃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佢展示俾你睇，你可以大概想像下，如果買咗呢度嘅朋友咧，你要到時候要點裝修啦嚇。同埋我哋呢一個都係交樓標準嚟㗎，我哋個空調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其實好闊落，作為1間房，或者有2個小朋友㗎，你整翻個 BB 房或者係嘅兒童樂園俾佢哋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係通過一個走廊啦，行到咗我哋一間套房嘅嚇，第一次聽我哋嘅公寓居然仲有套房嘅嚇。咁我哋呢度咧全部都係用咗我哋呢啲鋼化玻璃嘅嚇，喺我哋嘅2樓望翻落去咧會更加之似我哋住別墅嘅感覺。咁你喺度整翻個吊燈啊，可能會更加之靚咯，可以整得好大嘅添。OK， 咁通過呢一個咧，到時候呢啲門咧可能你需要自己裝翻嘅。咁我哋呢度咧擺張米半嘅床啦，做到3邊落床喎，其實好闊落㗎，做到3邊落床。呢度，咁佢呢度係有個窗簾仔啦，方便你拉瞓覺啊。可能到時候呢度咧，你都要需要整翻。如果你整翻休息區嘅話，你呢度就需要整翻一個窗簾咯，就拉開佢啊，你瞓覺費事下邊開住燈啊光咁樣。咁呢度咧佢係整翻啲細型嘅茶几仔喺呢度嘅。其實你整翻個床頭櫃都可以㗎，整一個兩邊都可以整㗎。如果你一個人瞓嘅話，其實你去整一個都完全足夠㗎啦。咁入到嚟我哋呢一度咧，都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。雖然冇1樓咁大，但係佢667尺，佢做到1間套房俾你。我覺得其實佢嘅實用率係相當之高㗎啦嚇。呢個都交樓標準都係同啱啱一樣嘅嚇。咁個洗手間嘅位置咧都係 OK 嘅啦，我覺得嚇。又會咁樣嘅一個套間俾你嚇，同埋咧佢嘅一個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喺我哋成個中山片區，甚至係我哋珠海嘅片區嚟講咧，咁樣嘅一個格局咧係可以講係非常之少見嘅。首先啦，我哋佢可以有2種交付情況啊，無批精裝係有俾自己揀嘅。咁我哋係有酒罐式托你嘅。我哋咧如果要買要俾酒店託管咧攞嚟做投資嘅朋友，就一定必須要買我哋嘅呢一個精裝。先同大家講好先，一定要買精裝嘅，同埋佢嘅總價咧係低至咗我哋45萬就可以攞低一個咁樣嘅公寓啦。咁肯定啊，都係睇翻我哋呢一個樓層啦，同埋你嘅一個格局咁樣啦，所以佢嘅價錢都會少少變動。但係咧，你攞嚟做投資嘅朋友咧，咁你諗下40幾萬就可以攞低咁樣嘅公寓啦，而且佢嘅一個投資啊回報率啊都去到咗6%嘅，係6%嘅，係1800到2000以上打上嘅呢個咁樣不但即係區咁樣嘅區間之間啦，咁你個回報率咧其實係相當之高喎嚇。對於想投資啊或者係想攞嚟自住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其實呢一個片區我哋呢個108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樓盤啦。咁我哋咧除咗有買咗精裝修嘅朋友咧，咁我哋揾翻好彩妹買嘅咧，都會有呢個
22,888呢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係送俾大家嘅嚇，其實都係可以折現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想了解呢個樓盤更加詳細嘅資料啊，可以喺後台私聊我，或者係喺評論區話俾我知都冇問題嘅。咁我係好彩妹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